首先喺呢一個窿度穿入去啦，咁再喺相應嘅軸嘅呢個窿度穿入去，大概留1至2 cm 呢個尾，跟住屈入去，擺喺嗰個軸嘅底，跟住上面呢條線喺自己呢邊兜個圈，兜過去，咁就叫呢個圈咧就壓住下邊頭先嗰條尾嗰條1至2 cm 嗰條線，跟住就開始上緊。咁一路扭嘅時候，就會呢個位一路轉緊嘅時候，就會壓住咗條尾啦。記得一路扭嘅時候，隻手呢個位要扯緊，慢慢跟返條線就放鬆。